歡迎嚟到 Hi KB，我係 Quinton。今日咧就諗住去深圳嘅歡樂海灣，但係歡樂海灣咧就喺上次嘅一方城隔離，坐一班想食下嘢先。歡樂港灣就喺前海一方城隔離。上次嚟到一方城就想試下肉大米，但就揾唔到。今日去到見到冇人排隊，即刻入去試下啦。嚟到肉大米，見到個店面都知道係要食漢堡噶啦。今次就點咗個3拼漢堡，有原味、芝士同埋番茄味嘅漢堡。套餐仲可以揀生雞蛋或者係溫泉蛋撈飯，我就揀咗生雞蛋啦。套餐仲會附送1碗湯添。每一個座位前面都會有個鐵板爐，店員就會將漢堡同埋一啲蔬菜放喺個鐵板上面。個漢堡嚟到只有6-7成熟。你想個漢堡有幾熟呢？就由你自己話事啦。呢隻生雞蛋除咗個蛋黃之外，下面仲有啲受氣燒嘅醬汁。係啦，我而家3點幾嚟食，但係呢間鋪頭咧都已經坐滿晒人啦。漢堡再加上生雞蛋撈飯，真係好食到打冷震啊！有3件，芝士嗰個你 share 下食。我加埋個漢堡加蜜糖芥末，好好食啊！個蜜糖芥末酸酸甜甜咧，可以去除呢個漢堡扒嘅肥膩感。呢度嘅湯咧同埋飯都可以任加嘅，但係我唔加啦，我驚今晚食唔到飯。但係呢度呢碗湯咧有啲似中式湯咯，係魚丸呢個昆布湯啊！食完一個漢堡，店員就會將另外一個漢堡放上鐵板上面噶啦。跟住嚟嘅係芝士漢堡，冇睇佢淨係得一浸芝士啊！店員仲會係咁將啲芝士刨喺上面添，一啖漢堡一啖芝士，唔使試啊，就咁睇都知已經好邪惡啊！食完芝士口味，再試下呢個番茄燴漢堡先。呢一個番茄汁有一種好熟悉嘅味道啊，係咩呢？係焗豬扒飯嘅味道啊！食完飯跟住去邊好呢？上次嚟到一方城係咁抽一番相，今日又嚟到，我又點會錯過啊？但係今次就抽唔到公仔啦，淨係抽到條毛巾啫。終於嚟到今日嘅主要目的地啦，歡樂港灣。歡樂港灣最 signature 就係呢一個摩天輪啦。呢個摩天輪呢，就唔同平時香港依家呢個摩天輪，佢就可以坐10幾20人嘅。歡樂港灣第一個感覺俾我就係覺得好大啊，大到可以一家大細嚟野餐都可以啊。歡樂港灣集合咗休閒娛樂、文化藝術同埋生態觀光，仲有好多平時見開嘅連鎖品牌食肆都進駐咗喺呢一度。行兩步都會見到好多遊玩設施，而家內地都好流行呢一種嘅 VR 感官體驗，有機會揾日都試下先。或者你哋有冇試過邊一種 VR 體驗覺得好正噶？可以介紹俾我。歡樂港灣可以話係小朋友嘅放電天堂，大人嘅避難所啊！呢度有間模擬飛行體驗中心，呢度有個飛機嘅模擬艙，可以俾小朋友體驗下做一日飛機師，揸下飛機。好多小朋友都體驗過點樣揸飛機噶。除咗做飛機師揸飛機之外，呢度仲有一個好大型嘅遊樂設施，家長可以放小朋友喺度半日啊，等老公睇住，老婆 shopping。呢個遊樂設施咁大，擺小朋友喺度半日慢慢放電都可以啊！除咗啲小朋友遊玩設施，有文化氣息嘅你可以嚟到呢度中書閣。但我呢個文化沙漠嚟到呢一度做啲乜嘢呢？就係嚟呢度打卡啦。雖然呢度係書局，但你見到佢嘅裝修都好有藝術嘅氣息。咁就拎本書扮下文化人，影張靚相先。師傅啦，我揭咗幾頁咯，冇得收我息嘅。啱啱都有講啦，歡樂港灣最有標誌性嘅就係呢個摩天輪啦，就同大家行去近啲睇一睇呢個摩天輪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呢個摩天輪嘅包廂，即係比平時見嗰啲大好多啊，裏面可以容納好多人噶。影個價目表俾大家睇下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試下噶。我今日就冇乜時間啦，下次先坐呢個摩天輪啦。
個天開始黑啦，周圍嘅燈都開始亮起，草叢嘅燈飾裝置喐下喐下，遠睇真係好似螢火蟲，好靚啊！沿住呢條路行，吹下海風，都幾寫意幾舒服。夜晚嘅摩天輪閃下閃下，同日頭完全唔同感覺。下次先去玩啦，食嘢先。但呢度嘅餐廳選擇都好多喎，今晚食啲咩好呢？最後我俾呢一間餐廳吸引咗，潮館。點解俾佢吸引呢？行過見到一個石爐掛住隻片皮鴨啊，我就俾呢一隻鴨仔吸引住咗啦，所以今晚就試下去啦。今日夜晚就食潮館，好耐冇食過烤鴨啊，所以今日想再食。好浪漫啊！今日露天食嘢，仲對住個摩天輪。買咗個節卡華盲盒啊！上幾次嚟咧都冇晒，今次翻貨。我想要小爆，睇下抽唔抽到先。我抽到佢啊，係節卡華啊！今日就嗌咗個二人餐，首先嚟咗個頭盤，係雀伴張飛牛皮豆乾，個名就好霸氣啦。究竟味道點樣呢？究竟張飛係咩味道呢？原來張飛係麻油同埋芫茜嘅味啊！佢係啲豆乾絲嚟㗎，再加埋啲辣椒絲啦、芫茜嘅飯啦。個食物芫茜嘅話好食喎。當我喺度嗒緊阿張飛嗰陣呢，啲主菜已經即刻上晒台啦。呢個二人餐有熱辣辣嘅麻婆豆腐，上湯浸時蔬，當然就係為咗佢而嚟嘅片皮鴨啦。好味，我真係好似咁大個仔真係未試過食正宗嘅麻婆豆腐，即係就算平時咧見到我都唔會嗌，今日試下。我真係唔係講笑有啲辣，但係佢配住好豆腐好嫩啊！哇，真係有啲辣，真係有啲辣，都幾辣㗎真係。大家有冇發覺咧？喺內地食飯咧，會唔會有好多廣播，即係唔同餐廳嘅廣播啦？歡迎過嚟呢度食飯啦！離遠有一間，我去到呢一度都聽到個廣播。坐露天係幾舒服嘅，但係有時露天就會有人食煙咯，大家可能就要注意下啦。喺呢間餐廳食飯，唔止係食好西，仲要係食埋靚景添，對住個摩天輪食飯都真係幾浪漫㗎。食呢個片皮鴨之前都有啲罪惡感嘅，但係將呢塊薄薄嘅面皮包住呢個脆卜卜嘅鴨皮，一擺入口，油香爆炸，啲罪惡感即刻唔見晒啦。同埋下我想抽到小白啊，一陣再抽多個先。食完飯再抽多盒，睇下抽唔抽到小白。我要小白。咩？我唔想要呢隻啊！即係黑蚊蚊嗰隻啊！今日去歡樂海灣咧就玩住咁多先，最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。